跟住就去到閱讀理解嘅第四題啦。咁大家又運用翻之前嘅技巧啦。咁第四題呢度咧問到下列哪一項不符合文中有關荷里活公園嘅描述？咁要特別注意咧，題目裡面框咗嘅不符合，所以咧係要揾一個咧唔符合嘅答案啦。咁因為呢條題目咧係問到荷里活公園嘅，咁我哋咧就需要喺文章之中揾翻題目個關鍵字，就係荷里活公園。咁你見到咧，老師已經框咗俾你啦。咁提及荷里活公園嘅咧，就喺文章嘅第二段裡面。咁我哋咧就要逐個選項去到篩走佢啦。咁例如咧 A 嗰個選項咧，佢係講到英國人登陸香港嘅地方。咁你會見到呢度咧係老師已經間咗俾你，當年英國人就是在這裡登陸。咁換言之 A 呢個答案咧係啱嘅，係符合嘅。咁所以咧，我哋而家係要揾不符合，咁就唔會係 A 啦。咁然之後，我哋睇到咧 B 呢一個選項，公園裏的植物種類很多。咁你會見到呢度咧就係講到公園裏種滿了各種嘅植物，咁就即係等於 B 呢一個嘅答案，B 呢一個嘅選項。咁所以選項 B 咧亦都唔啱嘅。好，然之後咧講到去 D 呢一個選項啦，公園裏有石刻。咁你會見到咧最尾呢度佢有講到佢有一塊地連天字樣嘅石刻，咁所以 D 呢一個嘅選項咧亦都係啱嘅喎。好，剩翻 C 呢一個啦，咁我哋就去睇下 C 呢一個係講緊咧公園嘅面積十分大。咁你見到呢度有一句寫住係比起其他公園，這個公園真是小得可憐。咁即係話呢個公園係好細嘅，咁但係 C 呢個就係講到公園嘅面積好大，咁即係 C 呢個答案咧係唔符合啦，呢一個選項唔符合啦，咁所以呢一題嘅答案就係 C 啦。